年上嚟，其實咧就唔係我自己嘅問題，我係想咧幫我個閨蜜問一件事啊，即係尋日又有閨蜜問，今日又同閨蜜問啊，咁多人問閨蜜嘅事嘅，咩事啊？咁係咁嘅，佢唔好意思上嚟，所以咧就叫我上嚟幫佢問下，就話想你同你直播間啲人俾啲意見咯。咁即係咁，我閨蜜咧以前年輕嘅時候啊，就識咗個男朋友，差唔多到談婚論嫁嘅時候啊，我閨蜜嗰個男朋友咧就俾佢阿爸阿媽咧送咗去外國讀書，咁後嚟就咁斷咗聯繫。咁收尾啊，過咗冇耐，我閨蜜啊發現佢自己咧有咗啊，但係佢當時啊又唔想肚入邊個 B 咧成為私生子啦，就即係嗱臨係咁將就咁揾咗個即係老老實實嘅人咁啊結咗婚。其實佢咧都對佢而家個老公啊都好愧疚噶，因為佢即係揾咗佢做即係肚入邊個做阿爸阿媽接盤俠。我閨蜜咧原本都冇諗過話即係耽誤佢老公咁多年嘅。咁諗住耽誤幾多年到啊？而家都有成3年啦。吓？係啊，咁佢當時都係為咗即係想等肚入邊嗰個 B 即係可以上一個戶口啊嘛。咁一耽誤咗成2-3年就咁過咗啦。佢諗緊即係其實咧都諗緊會話同佢講清楚㗎，但係就係即係佢結咗婚之後啊。佢結咗婚之後咧，就發覺即係佢老公咧對佢好好，係咪？即係成日咧早餐都親力親為煮埋俾佢食，坐月都係即係唔使佢阿媽即係喐手喐腳咁啊，都係全程佢自己照顧。即係無論佢個人喺邊度啊，佢都永遠記得我閨蜜佢自己即係嗰個生理期啊。嚟完之後仲會幫佢準備啲阿膠紅糖水喎。即係對佢咁好㗎？係啊，所以咁你使咩咁緊張啫？又唔係你嘅，你講出佢嘅故事啫嘛，係咪？因為我都係講佢嘅故事，但係咧即係我驚我轉達得唔好啊。唔緊要㗎，唔緊要㗎，你繼續講。係啊，因為係我自己嘅問題，所以咧我講又驚講得唔清楚喎，又驚幫佢問得唔清楚，係咪？唔緊要㗎，唔緊要㗎，你講。咁所以咧，而且咁多年，即係佢而家個老公啊，為咗個細路仔嘅健康成長咧，都將佢以前嗰份工啊，即係辭咗啦，就陪喺佢身邊啊，一齊創業嚇。而且係啊。講。而且咧，佢話佢個仔啊，同佢個感情啊，即係同佢而家呢個老公嘅感情啊，都好到不得了。而且佢老公對佢真係好似親生仔都即係不過㗎啦。咁其實知唔知道佢係佢親生仔嚟嘅啫？唔係，其實佢知唔知係咪佢乜嘢㗎？佢知㗎。所以咧，我個閨蜜佢而家咧，即係佢個內心都掙扎到，即係佢好內疚咯。佢而家內疚啲乜嘢？因為即係將佢老公當成即係個代替品咁咯。即係佢只係想即係將佢老公當成咧佢細路嘅一個即係為咗有個完整嘅家咧，唔俾佢細路即係覺得人哋覺得佢係個私生子咁樣子，然之後咧攞咗佢老公嚟做即係代替品咁樣子。咁你想點啊？咁我而家我個閨蜜啊，即係佢本身咧，即係都即係佢老公對佢咁好，係咪先？其實佢都即係本身就已經內疚中啦，但係咧而家又出現咗一啲狀況。咩狀況？就係佢個前男友啊返咗嚟。
咁你想點啊？係咪想同個前男友好翻啊？佢同我講，佢話而家佢見翻佢前男友啊，覺得佢前男友呢仲係即係當年嗰個樣啦，而且就係比以前即係成熟咗。佢話佢見到佢前男友啊，自己個心啊仲會卜卜跳，跳得好快咁樣子。咁你到底愛邊個嘅？你當時又話唔捨得人哋，又話愧對人哋，咁而家又話個前男友好似以前嗰個樣子，咁你真係想你咩意思啊？佢當時只係揾佢而家呢個老公呢，即係好似過渡下咁樣子，因為佢當時呢發現佢自己個肚入邊咁即係話你將嗰個老公嗰個女仔將個老公當成備胎係咪啊？係啊，係咪啫？係啊，佢當時真係咁諗㗎。佢話即係佢當時已經發現咗，都冇辦法啦。咁佢又唔想咁呢個男嘅呢？咁個前男友結咗婚未啊？佢前男友呢，我聽佢講呢，見翻之後佢仲一直單身緊。咁佢想點啊？而家佢而家個前男友啊，翻咗嚟之後，佢話對佢有關心啦，對佢各方面佢即係都仲係好好。咁有冇瞓過啊？瞓過嘅話我就唔知道啊，因為佢咁有冇瞓過？你自己覺得咁詳細？你自己覺得有冇瞓過？我覺得佢哋應該即係兩個都有感情咯，都有咯，係啊。即係有瞓過係咪？你自己自認覺得有瞓過嘅係咪？係啊。你覺得瞓過幾多次左右？佢話佢見翻佢都有段日子啦，咁應該都唔止一次噶啦。而且我覺得我閨蜜佢而家佢話佢即係好糾結咯，唔知應該點做。幾多次啊？咁你自己估計第幾多次？有十零次咁吧。估計都有十零次。係啊，佢翻咗嚟都有段時間噶啦。我見佢成日都話。即係成日都心掛掛係咪？成日諗住嗰個男人。係啊，佢而家個腦好似即係成日都向住佢前男友啦。咁你嘅意思即係你想幫佢問下佢應該點做係咪？係啊，因為可能佢呢而家一方面又覺得愧對佢而家個老公，跟住呢，佢個老公後唔後生？如果後生嘅話呢，就趁早同人哋個老公講清楚啦。你明唔明啊？佢個老公比佢大幾歲咁咯，又唔係話好年輕，但係都唔會話即係好老嗰隻。但係佢而家呢個男朋友又成日即係翻咗嚟之後啊，又成日即係去揾佢啊嘛。咁佢而家又仲喺圍城入面，仲同佢老公一齊噶嘛，所以佢自己。又成日點同佢老公一齊啊？即係你個閨蜜同佢個老公喺埋一齊係咪？但係男朋友即係又驚佢屋企人唔同意。佢而家我閨蜜仲同緊佢老公一齊噶嘛？咁佢個男朋友啊又翻咗嚟之後又經常揾佢，所以呢，佢而家個心又唔知應該點算啦。因為當時呢，佢同佢老公一齊啊。即係個老公一齊呢，又有啲感情係咪？個老公又對佢咁好，又紅糖，又記得佢大姨媽嚟。係啊，咁多年嘅話，對佢都算係即係好盡心啊，對佢照顧都好好關心。你繼續講。所以佢又一方面就對佢老公，即係呢一方面呢，又覺得佢老公愧疚咯，唔捨得個老公咯；一方面呢，就諗住個男朋友咯，係咪？係啊，而且啊，佢老公而家又對個仔都好好，好似親生咁樣子對待佢哋，而且都冇咩話含差。我同你講啊，兩個一齊咁樣搞呢，我話俾你知，你嗰度冇爛呢，啲龜都裂埋嘅，明唔明咩意思啊？你以為呢，我哋係咩族啊？我哋係漢族，我哋漢族，多謝吉祥如意，多謝吉祥，多謝我吉祥啊！我哋係漢族啊，我哋唔能夠呢有兩個老公嘅，你明唔明啊？除非咧變成前任㗎咋，如果唔係嘅話咧，會變成爛西嘅。我叫露西，我唔係爛西，但係你嗰個閨蜜咧會變成一隻爛西，你明唔明啊？唉，咁佢而家所以佢自己
都唔知應該點做啦。點樣做啊？兩個男人你都想要咯，即係。咁我可能覺得我個閨蜜都有啲咁嘅諗法吧。擺明係啦，兩個啦，又即係點講咧？掉咗西瓜咧，又想執，即係掉咗個煎堆咧，又想食埋支雪批咯。其實佢又擔心佢男朋友，即係前男友啊，屋企人唔同意。梗係唔同意啦，係咪先啊？你都俾人哋捋過晒啦。咁但係佢而家個男朋友又成日揾佢喎。咁你可以閘住噶嘛？當初佢都為咗你啦，已走咗去咯，走咗去咁多年咯，你明唔明啊？你可以閘翻自己架鳩姐噶嘛？咁雖然係咁講，但係我個閨蜜，唉，佢自己又衰心軟，人哋叫一叫佢，叫你就走去打，叫就去搭尾，咁你點算啊？你搭開兩家茶禮，搭開兩條尾，你搭埋變成爛西，你就死梗噶啦！你唔好咁啊！你是但揾個好啦，如果唔係啊，你而家啲 HPV 咁犀利，我話俾你知呢個轉呢個喐，話俾你知變成大沙轉噶咯！唔好意思，激動咗滯。咁但係我都唔可以同佢做主啊！佢雖然佢叫我上嚟，咁我而家咧，係啊，你唔使同佢做主啦，你同佢決定啦。我同佢決定，但係佢好盲塞啊！如果唔係，佢都唔會盲咩塞啊！你而家諗通就得噶啦嘛，你通佢都通噶啦。我勸佢唔掂啊！點會勸唔掂咧？係你自己個心搖擺不定。其實咁多年我都知道，即係睇住佢過嚟。其實你睇住佢過嚟，佢做咗10幾次，佢都知。所以咁佢呢啲係佢私隱，佢自己嘅私事係咪先？我控制唔到噶喎，佢控制唔到，所以咧佢講埋你知肥咗幾次。咁佢要講我都冇辦法噶，咁我只能夠聽噶喎，係咪先嚇？雖然我都有同佢講過啊，其實你而家個老公幾好啊，一家3口係咪先？都過咗咁多年啦，不如就即係當一個完整嘅家就咁過落去啦。咁你得唔得啊？嗱，我問你啦，當完整嘅家過落去，你自己忍唔忍得住呢個騷動嘅心先？但係我同你講喎。但係我同你講話，如果你認翻嗰個男朋友嘅話咧，你俾人弄過嘅喎，佢介唔介意？你問清楚佢。如果你俾人弄過嘅唔介意嘅，你帶埋個仔走啦，唔好禍害你而家先生。佢而家佢個男朋友唔知呢個仔係佢噶，小圓姐姐就係我個閨蜜啊，而家仲心大心細。即係你一邊搞嘢但係咧你就唔知道嘅，你就係咁。如果係咁，你仲抵死。咁所以佢而家自己都佢揾翻你嚟搞係咩問題？佢明知你嫁咗老公噶啦，佢仲死揾翻嚟搞，佢都算抵死噶咯。你呢個閨蜜嘅前男友都算鳩屎抵死噶咯，算渣噶咯。係啊，所以我有同佢講啊，咁我都有同佢分析。咁如果你男朋友，如果你而家個老公知道個仔唔係你嘅，亦都肯接受你嘅，當你個仔係親生仔咁樣嘅，我不如好好地同佢過好過啦。姨媽紙都幫你準備好埋，紅糖水都幫你準備好埋，你揾呢啲渣男嚟做乜鬼啫？佢明知你結婚，佢唔知道個仔係你嘅，佢都會走翻嚟屌鳩柒你嘅。係啊，呢啲都係我閨蜜同我講噶，話佢而家個老公啊，對佢真係好到冇説話噶啦，乜嘢都親力親為啊，送到面前啊，真係嘅呢啲紅糖水啊咩咁。咁你覺得咧？嗱，快活咧，肯定係同以前個靚仔快活噶啦。但係咧，我哋要細水長流，我哋啲水咧要慢慢流，唔可以一下子肥晒出嚟嘅。你明唔明啊？肥晒出嚟冇用嘅，要慢慢地浸潤我哋自己隻蚌仔先得嘅。咁但係佢而家咧，可能又受唔住佢個男朋友咧，經常你可以綁住咋？唔係，我綁唔到噶，我綁得佢一時，講唔到佢一。我叫你綁好就得噶啦，唔得嘅話，我送個本俾你嚇，我講俾你知，真係嘅。你真係會後悔嘅。如果你同呢個哥哥咧分咗手嘅話咧，沒有心別再拖啊，好送好心。唔係我啊，小圓姐姐係我個閨蜜啊。我知，就係你嗰個閨蜜啊嘛。你叫佢連上嚟啊，倒數第一咪。你話？小圓你好。係。姐姐啊，你依家你嘅老公知唔知呢個小朋友係佢親生㗎？係唔係佢親生㗎？親生㗎？佢閨蜜。
我閨蜜嘅老公佢知，所以咧佢仲對佢咁好，係嘛？咁點解當時佢哋分手嘅時候，點解佢唔話俾佢前男友聽佢有咗咧？佢當時啊，佢都唔知佢自己有，佢男朋友啊，俾佢阿爸阿媽啊，突然間霎時之間就的咗去外國嗰邊讀書，係咪？咁就嚟唔切啲咯。後外國啫，咁樣網絡係冇國界嘅喎。佢已經斷咗聯繫啦，咁佢當時啊，可能佢屋企人啊根本就唔想。呢個世界上邊有斷到聯繫㗎？佢有心唔聯繫你嘅啫，姐姐。佢個前男友翻到嚟嘅呀。其實佢係有心唔聯繫你，唔係你有你冇辦法聯繫佢，佢唔想聯繫你嘅啫。咩世紀啊？咩世紀啊？聯繫唔到，咁佢依家翻嚟揾到你，係咪先？如果唔好同佢揾藉口啦，冇用㗎，嗰隻閪仔。你連你個閨蜜上嚟啦，你個閨蜜唔上嚟㗎啦，你連嗰個男仔上嚟嗰個啦。上嚟啊！如果唔係，佢都唔會叫我代講啦，係咪先？我都考慮咗好耐啊，我先咁自私嘅。連阿小圓姐姐你上嚟幫佢講，又後又自私。因為你講啊！對唔住。又後又自私呢個度。姐姐，你真係唔能夠同佢喺埋一齊啦，個閨蜜。真係嘅，你選翻而家個老公啦，叫你個閨蜜，係咪啊？平常心。小圓，其實我哋講咁多，咪蟲蟲飛啊？第二呢個，蟲蟲飛，我哋同佢講乜都冇用，我蟲蟲飛，因為唔係當事人。當事人唔上嚟講，我哋係講乜都冇用。我哋講一樣，阿姐姐對一樣，佢而家揾個藉口想揾翻嗰個哥哥，因為佢食上癮啊。但係咧，你唔係話食。唔係啊，小遠，我其實就可以有見解嘅，但係唔係當事人，我唔講，因為你一講，阿姐姐又幫佢同個就揾啲藉口出嚟講，就為嗰個前任揾啲藉口出嚟。你哋一講乜嘢，佢又講乜。嗱，好似蟲蟲飛話理解，就算佢父母逼佢出國，都冇所謂，佢都會揾到佢。佢出咗國，佢都揾到你。有微信、點咩都有啦，而家係無國界嘅，冇話揾唔到呢樣嘢㗎。嗱，係咪啊？嗱，佢又藉口啦，又話揾唔到啊，斷絕曬呢個，有乜可能斷得絕嘅啫？嚇！咁佢霎時之間就咁走咗，係咪先？我同你講，姐姐，就算佢霎時之間走，姐姐我話俾你聽，佢霎時之間走到出國，咁佢想揾翻佢個女朋友。姐姐有微信噶嘛，又有綠泡泡噶嘛，點揾唔到啊？咁就係揾唔到啊嘛！呢位阿姨，咁如果揾唔到都冇辦法㗎喎。你估佢唔想揾嘅咩？當時我都見佢突然間發現自己有咗嗰下幾彷徨，佢就係揾唔到啊！而且你冇可能揾佢屋企人都唔會俾個聯絡方式你，係咪先？你都有藉口，我同你講姐姐，唔係藉口啊！呢位阿姨，我講嘅都係事實啊！揾得到肯定揾啦！你見我個閨蜜啊，呢個男朋友就對佢呢個男朋友有幾掛，係咪先？你唔好嘈啦！呢啲係佢閨蜜嘅故事，你聽唔聽得到？我知啊，阿姐姐，我唔講你閨蜜，講我同你啫。我同你係老友，突然之間我要出咗國，我通知唔到你。如果我去到某國嗰陣時，我係咪可以揾到你啊？我有你個名，有個綠泡泡噶嘛？綠泡泡嗱，咁樣啦，姐姐，我建議你咧就跟翻嗰個邊個啦。跟翻嗰個，跟翻而家個老公，因為佢一心一意對你嘅，就算你。身在福中，而家唔發生都發生咗，你話咯，你哋話咯，點算咯？而家風交就住啫。姐姐，你可唔可以唔好駁人啫？姐姐，身在福中不知福，嗰啲女人嘅下場唔好嘅，珍惜眼前人。風心所傍，從此為你自己嘅老公而打開。姐姐好幸福，你係一個好幸福嘅女人嗱，姐姐一定要珍惜眼前人。如果你同翻你前任係冇用，你前任唔係翻嚟同你嘅，只不過翻嚟溪你嘅，見你隻蚌嘅啫，佢唔係中意你，中意隻蚌嘅啫。我一諗到隻蚌咧，我自己咧就要想入非非嘅，我已經可以畫得到隻蚌係點樣嘅形狀出嚟。咁樣嘅一啲咁樣嘅一模一樣嘅情景，到最後尾嗰個女主角都係死得好慘㗎。係啊，嗱，我同你講，講緊上我幾次㗎啦。唔係啊，我同你講，尋日一模一樣嘅關係。嗱，我同你講啊，從此我哋風心所傍，從此為自己嘅老公而打開，唔好為第啲契家佬而打開，因為呢，你一為第個人打開隻蚌呢，佢就會放啲病毒同埋子孫入去，佢會污染你隻蚌嘅環境。
放完之後一切後果唔會負責姐佢。姐你信唔信啊？姐姐你信唔信啊？到時候你揀翻嘅前男友咧，你到最後尾咧，你係兩頭都得唔到嘅。你揀翻係啊，你前到時候個結果咧就係閪崩柒啦。絕對㗎。小圓姐姐，即係咁你哋話啦，咁而家你哋俾嘅意見繼續過好日子，同個老公繼續過好日子，同個前男友斷絕晒封住自己嘅關係，房啦。封住攞把鎖鎖住自己房。用個心封就得㗎啦，用鎖唔到㗎。你要鋥爛啊，鋥爛閪啊，唔得㗎。佢先人丫啊點啊？小圓佢先人丫嗰陣時攞住嗰把鎖鎖住，鎖完之後掉嗰條鎖匙冇鎖匙啦嘛。唔好啦，嗰啲人又黑我姐姐㗎啦，我講錯嘢嗱。封心鎖房啊，用個心嚟縫啊！我哋咧其實冇嘢嘅，自己克制住自己就得㗎啦，明唔明啊？我都忍得到姐姐啦，你咁樣個個都忍得到啦，係咪先？其實自己老公咧嗨自己咧都係好嘅，眯埋眼想像一下，哇！唔係，姐姐我教你啊！你男朋友揾你嗰陣時，你就覺得呢隻咁嘅衰佬當初點樣拋棄我點樣成，你就覺得冇事㗎啦，姐姐。我男朋友啊，你身在福中就要知道個福字，係你個珍惜眼前閨蜜人啫。係你個啊，閨蜜。咁我當係你咁講啫，我唔當你閨蜜，我當你咁我講講啫。姐姐，然咧絕對係去任何國家都可以聯繫到你嘅，只有去某咩店咧先至聯繫唔到你嘅啫。咁係咯，咁當時以為就咁斷咗㗎啦嘛，係咪我抽翻埋啲咁料先啊！所以就即係斷點知後尾先發現又有咗姐姐你先會。後生過我㗎，點解你信係斷得到嘅咩？呢啲嘢我都話啦，你知道佢係運咗喺某咩園嗰度，你先至斷，同出面可以斷到聯繫嘅啫。咁佢都咁多年啦，點知嗰條友啊突然間又出現係咪先？其實我都有勸過我閨蜜㗎，咁但係我冇你哋咁犀利啊，把口咁犀利，咁多觀點去教育佢啊。咁我而家咧，我哋啲人咧就教育緊你啦，明唔明啊？係啊，我都知你哋講嘅意思啊，我會同佢講翻咯。我呢次連上嚟嘅結果，我希望你咧從此改變咯。係啊，姐姐同你講啊，姐姐同你講，真係好現實嘅嗱。小圓呢直播間咧，小圓呢直播間咧，之前有好多個同你閨蜜嘅呢啲案例係一模一樣嘅。但係最頭嚟咧，佢哋選翻前任嗰啲咧，冇一個有好下場嘅，唔係俾人呃錢就係兩真係㗎，每一個都係。你可以聽翻你小圓之前嗰啲錄播啊，有好多個案例。你自己試試咯。真係如果你錯失咗呢個老公咧，經常有開解呢啲即係連呢啲咁嘅案例，所以咧我同佢講，但係佢自己唔好意思上嚟啊嘛，所以唔好意思得㗎啦，你就得㗎啦，你可以代表佢啊，明唔明啊？所以我你咪同我講啊！你話小圓姐姐呢度有個咁多個案例，冇一個有好結果嘅，你就咁講就得㗎啦。你講你唔信得出嚟你唔信嘅話，嗌佢聽翻。你唔信嗌佢聽翻啦，小圓姐姐之前嗰啲錄播啊，真係㗎，冇一個有好下場㗎。你叫你閨蜜珍惜眼前人啊！身在福中就要知道個福字點樣寫，姐姐。我落去啦。啊，好，下次啊，你而家就咁樣㗎啦，姐姐。好，咁係咁啦，拜拜啦。我都知道點樣。嗱，咁我放你落去啊，因為咧我有客人啊，有貴。阿梁仔做乜柒啊？我攞電腦。你叫我上乜鬼啊？開心咯。而家上啊？啊。你咪要我上燈泡咩？吓？有冇嗰啲人啊？有冇人嗰啲手又唔自在，我講唔可以講噶，咪上嘢住啊！有冇直播間嘅朋友仔？有冇人啲咧手痛腳痛嘅？有冇朋友仔有嘅打個一？有。嗱，之前咧你哋買過啊小圓姐姐嘅呢嗰個咩啊嗰個透骨貼嘅係咪？係。我俾你睇睇，我有樣嘢好好用嘅。嗱，我做個實驗俾你。係升級款嘅，嗱俾你睇睇啊嗱，唔得嘅，屌鳩柒你啊我。你睇我嚟。嗱，我哋平時咧呢盞係燈泡，你冇位喎。誒，你擠喺呢度啦。嗱，你呢個係燈泡，呢張係紙，佢上面咧係有石墨烯嘅，石墨烯咧係對我哋身體會比較好，而且係通我哋嗰個即係遠紅外啊。跟住嗱，我哋睇下呢個燈泡啊，一擠落去，見唔見？睇唔睇得到啊？一擠落去。我哋呢個咧，呢個係嗰啲魔術燈泡嚟嘅，但係咧佢係必須要導電先至得。咁我哋呢個咧係證明俾你睇咧，我哋呢個係真正有石墨烯，石墨烯係可以導電嘅。
咁我哋嗱見唔見到一擠落去就着？如果我擠其他地方係唔着嘅喎，擠其他地方係唔着嘅喎，要擠落呢張嘢我哋先可以着得到嘅喎。睇唔睇得到？見唔見到？睇唔睇得到？咁我哋做呢個實驗咧，有乜嘢好咧？就證明咧，我哋呢張紙入邊有石墨烯，咁個石墨烯咧係好珍貴嘅，佢可以攞嚟做乜嘢啊？嗰嚿嘢係有乜嘢好啊？貼咗落去有乜嘢好啊？攞嚟幫我哋平時咧，嗱我哋經常我哋身體上邊咧會經常出現呢啲腰椎關節啊唔好嘅，跟住同埋咧我哋嘅頸椎啊唔好嘅，我哋呢度上面都有寫明嘅。我哋呢個係遠紅外嘅治療貼，係升級款嚟嘅，佢係有量子技術，大家都知道啦。你平時以前我哋買張皮，俾你睇睇啦，俾你睇睇有乜嘢好啊！嗱，呢嚿嘢咁神奇啊！嗱，呢啲朋友仔，嗱呢個咧叫做遠紅外線治療貼啊！嗱，咁佢咧係石墨烯嘅量子技術，咁你睇下啦，如果你有上邊嘅呢啲咁樣嘅情況嘅啊，你可以睇睇。